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直接咧去送條魚俾人咧就係俾個資源人啦。咁但係咧教人點樣去釣魚咧就係去分享技能同埋知識啦。咁奧比斯咧係兩樣都有做。其實佢個仔唔係好知發生緊咩事，對於醫療嘅一啲常識係比較基本。佢同我講 I don't know, but I trust you。盧旺達呢一度嘅人可能一世都未必有機會見到眼科醫生，但係正正因為有奧比斯，所以佢哋得到醫治嘅機會。How are you feeling about the surgery tomorrow？ 因為病人本身咧佢係務農嘅，佢哋由屋企嚟到呢一度都要乘3個鐘嘅巴士車程。因為有白內障都有2年咁多啦，咁所以其實都幾影響日常生活。Really good luck to your surgery tomorrow. Hope all goes well. Yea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Good luck. 即係到手術真係好成功啦！正正係因為有呢個機會可以得到呢一個嘅治療咧，喺幾個鐘嘅事就有一個人生咁大嘅變化。Yeah. Please tell him. Please tell him. him. Okay. 我係好感動啦，亦都好興奮，同埋過程入邊咧，好似即係見到佢仔仔咁緊張咧，我都緊張埋一份啦。好似嗰個病人都係我嘅爸爸、我嘅爺爺、我嘅公公。佢哋都係相信醫護人員。佢同我講 I don't know, but I trust you。呢啲係好重要嘅説話，去講到奧比斯俾到病人嘅一種同埋家人嘅一種信任。我相信奧比斯而家做緊嘅事咧，係唔單止去醫好病人嘅眼睛，而係俾咗一個希望佢哋係可以做佢哋嘅人生嘅發展。咁係無論係對於佢家庭、呢個國家同埋呢個世界咧，都係好大嘅幫助。The eye is very good。成日都話啦，知識可以改變命運。今次係盧旺達係第一次，但係都覺得盧旺達之後會再上嚟啦。呢度奧比斯嘅側重點咧係要訓練好本地嘅醫生，係可以好 focus 咁樣去將自己嘅技術提升。咁希望可以令到嗰個教育係可以繼續延伸落去。我喺成個過程入邊最大嘅感受就係奧比斯成個團隊點樣去照顧病人同埋家屬嘅心情，正正體現咗其實病人同埋家屬應該係擺喺第一位。我自己作為捐款者都想去同所有嘅捐款者講，我哋咧去出嘅每一分嘅捐款咧，其實確實係去到病患嘅身上，係可以幫助到佢哋咧係改變佢哋嘅生命。多謝奧比斯，多謝奧比斯。我希望昌分力同大家一齊去用知識改變命運。請支持奧比斯每月捐款。